如果咧大家有留意我哋鋪頭嘅產品咧，都知道咧今年我哋係推出咗一系列全新系列嘅七色花套裝 SPA 嘅。大家都好想知道咧七色花點樣用法啊，或者有冇一啲特別嘅情況唔用得啊？我哋今日咧就會一次過咧收集晒大家嘅問題咧，逐一解答。咁第三條問題咧就係啲客咧成日會問係咪新年先可以沖㗎？咁其實當然唔係啦，因為如果淨係新年先可以沖咧，我哋就唔會全年咧都會放喺網上面賣嘅。咁其實咧呢一樣七色花嘅產品咧，係只要你有需要就可以用㗎啦。即係因為佢都係一個沐浴嘅產品啦。咁只不過咧，我哋 in 啲用鮮花嚟沐浴，因為我哋知道咧鮮花咧會帶俾我哋一個能量，同埋一個好 fresh 嘅磁場。咁我哋最緊要 self love 啊嘛，自己處理好自己內部，調整好自己內部嘅情緒啦，個狀態啦。咁我哋去面對呢個世界咧，先會更加 strong 嘅。咁所以咧，全年都可以沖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中國人有個傳統就係洗邋遢年廿八啊嘛。咁我細個咧，大家嘅傳統就係沖碌柚葉涼啦，因為我自己好中意潔淨同埋淨化嘅，咁所以咧洗邋遢咧係真係有個傳統，唔係真係污糟，唔係真係話你身體上面嗰啲污糟嘢，而係清洗一下咧，煥發自己嘅新嘅磁場，去迎接新嘅一年，令到自己咧好 refresh。因為咧我自己好中意天然樹葉帶俾我嘅味道，咁柚葉係好香嘅。咁但係近年咧，因為但近年都起咗變化，因為我哋發現咧，沖涼咧除咗用碌柚葉之外咧，其實真係有好多沖涼嘅方法啦。例如有啲人會用浴鹽啦，有一啲人咧就會用精油啦。咁尤其是而家市面上面嘅產品咧，都好多叫做health and wellness 嘅產品。咁我哋其實七色花都係朝住呢個方向去發展啦。咁所以咧，沖花浴咧其實真係好新穎，亦都係更加正嘅嘢。點解咧？碌柚葉帶俾你嘅就係一個好清新嘅綠色，但係花咧有7個顏色，因為咧我哋係直情7個tracker， 7個人體由頭到腳嘅7個穴位嘅7個脈輪啦，都可以煥發到咯。咁所以咧，新年我哋係確實係有好多七色鮮花嘅 order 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有留意我哋網上面update 嘅即係資料 update 嘅客人咧，key 入去我哋每一套七色鮮花已經見到咧，我哋安排咗新年發貨嘅日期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記得 key 入去睇一睇啦，就唔好遲沖涼啦。咁我哋都已經安排咗咧，大家喺年廿八之前收到，咁大家就可以年廿八洗邋遢啦，亦都可以跨年咁樣去沖迎接明年嘅馬年嘅。多謝你哋嚟到 Far Lovers 嘅頻道，如果喜歡我哋嘅頻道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記得分享俾朋友。